波波哥啊，今期睇樣板間之前，3個 keyword 放喺上面，89方70萬總價，2萬蚊首期。OK， 過嚟睇啦。呢度嘅樣板間咧，入門口咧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 ，open kitchen 啦，做咗一個大 U 型嘅操作空間。朝早起身啊，沖杯咖啡，跟住將杯咖啡攞喺呢個餐台上面，嘆翻杯嘢飲啦。咁中午煮飯喺邊度攞嘢啊？犀利啦！中午煮飯呢個冰箱位犀利啦，做咗一個超級大嘅雙開門嘅冰箱位俾到你嘅。跟住犀利啦，89方70萬總價，2萬蚊首期。佢做咗一個5米長嘅廳俾你，5米長嘅廳就算啦，仲做埋一個5米長嘅陽台俾你。呢個陽台晏晝喺度飲杯咖啡，再飲杯紅酒，哇！真係嘆啊！如果你買咗呢度，你會攞呢個位嚟做咩？呢度我應該會做一個咖啡操作台，或者係我做一啲酒櫃會放喺呢度。OK， 跟住嚟到呢個衛生間，工位係啦，工位佢呢度利用咗呢個飄窗嘅位啦，擴大咗成個衛生間嘅空間。跟住咧嚟到呢間房都係非常之光猛，同埋採光通風都係非常之好，有個咁大嘅窗。你知唔知一間屋最難買到係咩？空間。錯，係陽光同埋光線。呢個係你後期使幾多錢都冇辦法帶俾你嘅。跟住落嚟你要眯埋雙眼，我帶你嚟睇一個主人房嘅空間。嚟慢慢行，左手邊坐低上床。一個主人房咁大嘅咩？坐低，係啦。嗱，記住。89方70萬總價，2萬蚊首期。你睇睇呢間房，喂，唔錯喎喂。係啦，270度嘅全景轉角大飄窗，係啦。點啊，波哥，覺得呢間屋點啊？佢89方點解可以做得咁大嘅？係啊，其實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咧，佢係因為係新規嘅產品，自從24年3月份之後，所有新規嘅產品喺實用率上面係完全可以打爆啲舊規嘅產品。咁第二個，佢用咗全屋用咗好多飄窗嘅位置做啲洗手盤嘅位置啦，所以令到空間都係可以大大咁提升。成個樓盤咧，不單止89方呢個戶型咧做得非常之靚仔，仲有大、中、細好多個戶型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。仲有一個啊，呢個樓盤成個樓盤出邊就有山景啦、湖景啦，係可以望到嘅。呢一個樓盤，如果觀眾朋友有興趣嘅話，嗱嗱聲問我哋 Double Check 攞料啦。